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會嚟到蝶翠峰同大家睇一個3房嘅單位，而呢個3房嘅單位咧，實用面積係582尺，咁個售價咧係唔需要500萬嘅。我哋先睇一睇個客廳，咁呢個客廳咧，佢個長度咧就大概係5.3米，咁呢度嘅闊度咧就大概係3.3米。好，咁我哋依家一齊睇睇啲客房啦。每間客房咧大概係60尺，係啦。咁我哋有1間、2間。咁嚟到呢個主人房咧，主人房嘅面積咧大概就係80尺，而且仲會有個 L 型嘅廣角窗。